Hello，大家好，有我 Daisy，今日同你介紹呢個沙田小瀝源嘅帝寶城啊！呢個單位係實用尺數總共780尺高層啊，連天台一個特色單位嚟嘅。佢總共3房1套，業主亦都放埋，就一齊嚟睇片啦。單位嘅門口入嚟，咁啊客廳係呈長方形嘅啫，入嚟就係一個飯廳位啦。見到已經擺咗張4至6人嘅餐台，都幾闊落喎。咁客廳咧就見到有對流窗啦，梳化、電視櫃。咁呢個窗台外邊嘅景觀都幾靚嘅，東南向嘅單位，高層話望到遠處嘅山景啦。咁下邊就係自己嘅泳池景嘅。廚房就更加之寬敞啦！嗱，一個 U 型嘅大櫥櫃喺度，成個工作空間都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呢度仲有咁大個窗，光線亦都充足啦。入嚟就睡眠區，我哋先睇第一個客廁先。咁佢就有明窗啦，乾濕就肯定係分開啦。睇下幾闊落，成個單位啲裝修咧都係原跡嘅裝修啊！呢個係1999年入伙嘅，樓齡大概係26年。咁啊，發展商咧就係新鴻基。嗱，你見到全部都係原跡嘅裝修，地板都係啊！哇，呢個房間都好實用啲面積，落地玻璃窗望翻去景觀，廳房係同景嘅。第二間房嘅大細都係一樣嘅，同樣都可以擺到雙人床，哇！真係夠晒用。呢個就主人套房啦，我哋睇呢個洗手間啦。主人套房呢個積得非常之大啊！咁呢個單位係連天台嘅，上面嘅天台係跟翻呢度嘅實用面積咁大，哇！呢個衣櫃入牆嘅，可以成個收納空間非常之多。你如果對呢度有興趣，即刻聯絡我，我係 Daisy，多謝。